大家好啊！今日就過到嚟呢個開平嘅百合鎮。呢度咧就係潭江啊，哇咁好靚啊！咁我年幾兩年之前咧就嚟過嘅，拍過呢個百合鎮。咁啊嗰陣時咧就冇咁靚啊，咁啊而家就整得好靚啦。咁啊而家呢度咧就係舊嘅百合鎮。咁啊呢個百合鎮政府啊唔喺呢度啊，咁啊又叫做係百合墟啊。咁啊實際上就係舊嘅百合鎮啊。嗱嗰邊咧就係即係黨群服務中心啊。咁啊呢度咧呢座嘢係改建緊。咁我記得啊以前好似係小學嚟嘅一間學校。咁有啲舊式嗰啲古色古香嗰啲，你睇下，我啊兜路入嚟啊！嗱，呢度係又係整緊路呢邊，呢啲都係啲舊屋啊！咁啊唔知做乜嘢啦以前啦，咁嘅格式嘅，哇咁啊到處都〜美麗鄉村啊，搞緊嗰啲工程，即係啲古城古鄉嗰啲啊！我而家睇呢度咧，又係喺度改建緊百合小學啊！咁好古色嘅，咁依家應該喺度翻修緊啊！咁啊好少人，好靜。咁我今日入到嚟呢度咧，就諗住喺度啊揾啲嘢食啊，食飯啦。咁我聽人講話嗰度有間紅樓飯店，咁啊好有名嘅。咁前面呢度就係紅樓飯店啦，紅花商店。哇！呢度啊，真係整路，咁啊睇下陳道入咗去啦，就走嚟呢度食飯。啊，都有啲人啊！喂，恩平市正塘鎮啊，都幾多人喎？呢間有啲人喎。晚黑都好旺嘅。晚黑好旺啊！係啊，呢間嘢我都聽人講話，呢間嘢喺大好有名係嘛？呢啲特色菜喺後邊啦。哦。價錢都係咁上下啦。紅樓飯店啊，有啲價錢啊，都有啲本地人喺度食。全部本地人。咁佢呢個咧牛筋煲啊，我哋點咗個，哇！原來要有。招牌攞咗嚟啊！嗱，呢個牛筋煲。哇，好靚喎嚇！呢個牛筋煲68蚊。幾靚啊！哇！嗱，起碼睇落去新鮮滾熱辣。即係大體先啦，呢個牛筋煲。係啊。大體。幾好。夠啊！兩個人啊，可能真係食曬呢煲嘢都真係夠啦，係啊。搞到都滯脹啊！哇，好靚。整多個菜。我整個青菜。咁啊，兩個人嚟講。呢個係。今日就我哋兩個菜，係啊，炒絲瓜。呢個炒絲瓜應該係22蚊嚟嘅。一個炒絲瓜，一個係牛筋。哇咁啊，哇夠曬食咯，真係夠啦。夠啦。
阿老闆都話我哋兩個夠噶啦，食唔晒噶啦。如果再多，呢兩個食晒佢都食唔晒啊！你唔好話。咁今餐咧，我哋兩個人啊食咗96蚊啊！咁啊，一個牛筋，一個瓜飯，咁啊都算係咁啦。呢度就咁啊，呢間嘢都算係咁啦，有冷氣。嗱，咁啊，依家睇到啊，呢啲鎮啊，冇乜人啊嚇，咁啊，但係冇乜人咧，仲喺度大搞基建啦。咁啊，美麗鄉村啦，咁啊，原來呢條咧就係叫做百合商業街啊。呢度啊，社區康園中心啊，唉，即係啲衞生站啊，應該就係啲衞生站啦。哇！呢間唔知乜嘢，我真係，哇！呢度啊，以前嗰啲咩啊？計劃生育啊，功在當代，利在後世啊！哇！呢啲隱隱約約睇到，喂，以前嗰啲宣傳啊，啲計劃生育宣傳欄。哇！呢啲好有特色㗎嚇，呢啲嗰個門，咁啊睇到係油過啦，呢啲啊又係翻新過啦。哇！呢座係乜嘢嚟咧？居民街1號啊，即係呢啲係咪普通嗰啲居民嗰啲屋咧？呢度寫住啊雅閣樓。哇！呢啲係啲舊屋啊。嗱，都翻新過啊！呢啲舊屋啊，嗱，呢啲咁嘅特色就即係以前啲都係啲舊屋嗰啲。呢度寫住乜嘢？線灰啊！哇！呢啲咁啊，即係俾人做嗰啲建材咧。呢度啊，開緊工，即係翻新呢啲屋啦，施工緊啊！話啲鋪就全部冇開咯喎，城美車衣店，話呢條路呢啲鋪都全部冇開啊！咁啊，而家啲鄉鎮都係咁樣啊，即係都冇乜人啊。嗰啲村啊更加之冇人啦，咁啊好多村消失。百合中學，哇！睇下而家啲學校放晒呢啲嘢喺度，咁嗰啲睇到有啲學生喺度，咁啊打緊球。咁啊依家中午。
咁啊真係好靜。嗱，呢度行翻出嚟呢條公路呢度啦。哇！呢啲有啲士多店。嗱，呢條咧就出翻嚟呢條公路，咁啊嗰邊咧就有條路馬航龍啊，轉右邊入去就係呢座啊，好似城堡咁啊，唔知乜嘢嚟嘅，呢度寫住牛咩啊？牛寶寶啊！我記得以前呢條路都好多車行啊，咁啊今日過到嚟咧就哇真係好少車啊，耐唔中一部車經過。呢度係百合文化長廊。哇！呢座嘢好似城堡咁樣，即係咪應該係啲即係都做食嗰啲啦？咁啊依家唔知有冇開咧？嗱，咁啊呢個就係百合鎮啦，即係舊嘅百合鎮。咁啊，今日呢個百合鎮就拍到呢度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